量子電腦最主要個棘住位就係嗰個 engineering 嗰度咯。個原理就知㗎啦，啲原理都唔係新嘢。咁除咗高溫超導體啦，即係所謂高溫都係零下負百幾200度嗰隻㗎啦。之外咧，其實另一個條路咧就用光子，即係你第二間 GFS 嗰個方向去行。但係用光子嗰個技術去搞量子電腦咧，就好似個進展就唔係好大。咁佢而家攞到錢翻嚟再研究，唔知會唔會研究到啲嘢出嚟？呢個就太清楚。咁但係通常點揀咧？因為你而家個量子佢係要一個極低溫嘅狀態，令嗰啲quantum align 嗰個方向要對齊。咁就再去做平衡運算。個平衡運算個模式咧。